今年好高興我校有幸參與香港藝術發展局配對計劃中，由黑崁坊劇團同蔣志氣有限公司共同籌辦嘅有保留先導計劃。而接落嚟，我哋將一同欣賞一出以香港變遷為題嘅話劇，題為《由漁港到都會嘅香港上》。整個劇目都會由長者演出，演出後亦都會有一個同劇團交流、收集意見嘅環節。咁就事不宜遲，而家就將時間交翻俾導演，為我哋介紹劇目。多謝晒。喺演出之前咧，我想介紹少少資料嘅。咁但係介紹資料之前，我都講下話你係邊個啦。我係黑崁坊劇團嘅藝術總監嘉希啊。咁就今次嘅演出咧，其實對於我哋劇團嚟講咧，係一個幾特別嘅製作，因為我哋劇團今次咧就冇出道演員，而係同另外一個長者劇團蔣志氣一齊合作嘅。咁一陣間大家見到嘅咧就係蔣志氣劇團嘅演員嚟㗎啦。咁喺演出之前有兩樣嘢咧，我想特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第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呢個戲嘅來源咧係源自呢一班演員佢哋自己嘅故事，絕大部分都係佢哋自己嘅故事。咁另外亦都係有啲係佢哋嘅朋友，佢哋收集翻嚟嘅故事。咁我哋喺舞台上面用咗一個舞台嘅形式去呈現。呢個舞台嘅形式咧就叫 I-Theatre。關於呢點咧，我哋一陣間有時間我哋再討論啦。咁另外一樣嘢，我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了解到嘅就係話，今次嘅演員裏邊咧有好多咧都係舞台上嘅素人，即係話佢哋都係第一次嘅演出嘅啫。咁所以希望大家睇下我哋啲長者嘅演出，就同一般你哋見到嘅演員有啲乜嘢分別，好嘛？好，先多謝你哋，請俾啲掌聲鼓勵。曾經係鮮為人知嘅小瀝源村，不過而家已經係世界知名嘅國際都會。但係香港係點樣由曾經落後變到而家咁先進嘅？
都好重要喎。後來英國殖民政府將呢笪地方發展成為一個轉口港，亦都促成咗佢以後變成一個貿易港。雖然係咁咯，但係水上人同香港始終都好特別親切嘅關係。水上人同你哋岸上人有啲乜嘢唔同？大家頭頂腳踩嘅都唔同，好多嘢自不然就唔同㗎啦。嗱，打風你哋就匿入屋，我哋就使去避風塘谷。哦，唔係㗎，谷到入去都未得㗎，仲要盡快隔到岸。做乜？避風塘就得一條岸，幾百隻船。你拍到岸啊，你先可以攞住條繩綁住岸上面嗰啲柱、嗰啲石啊，遲早啊，你就只可以綁住隔離架船，船喺水裏邊就浮下浮下嘅。你話邊樣穩陣啊？一隻綁住一隻，綁住一隻。成排咁樣落晒欄，未得㗎，仲要喺船個幾邊吊啲重嘢落去水，墜住啊嘛！就算甩咗條繩，條船都冇咁容易飄走。然之後仲要揾防水布啊，係咁包住個船艙。紮得實實啊！大風起上嚟啊，嗰啲雨水真係會由嗰啲窿窿罅罅度飆晒入嚟，成倉都濕晒。嗰年啊，溫黛啊，你哋有冇聽過啊？我哋一早就駛咗去避風塘，同隔離左右啲船綁好晒。落晒啦，仲要攞啲有咁重、得咁重嘅嘢墜落去水，將船艙裏面所有喐得嘅嘢都紮到實實啊，避免佢跌咗落嚟啊！天黑啦，
我開對眼，啲雨個邊邊啲雨水一筆一筆咁打落嚟，唔使10秒，我哋成身都濕晒。我勉強擘開兩眼，睇下咩事原來離我哋船頭嗰度唔係幾遠，有個女仔響水裏邊又浮又沉，大叫救命啊！我見隔離船已經有人喺度救緊佢啦，但係我睇見佢其實近啲我哋架船，我立刻走去捉住個船身，一手捉住阿哥個褲頭，阿哥快啲攞支左邊嗰個女仔拖佢上嚟，但係太大風啦，阿哥根本都企唔穩，伸掌俾個女仔。就喺嗰陣，我見到我哋嗰條麻繩，我立刻拎起，佢綁住阿哥條腰，另外一邊去綁住個船身。阿哥勉強遮住麻繩到你，伸啲掌俾嗰個女仔，但係太大風啦，吹到啲掌擺嚟擺去啊！我真係驚嗰啲掌啊打到嗰個女仔，好咗最後嗰個女仔捉到啲掌啊，阿哥就發力拖咗佢上嚟。好彩救翻佢上岸，仲送咗佢去醫院添。點形容我哋漁民嘅生活？好天就曬，落雨就淋，拜多啲神，仲要做個好人，唔係天后娘娘啊，唔睇我哋㗎。1962年，溫黛成為歷史上吹襲香港最強勁嘅颱風。帶走咗183條人命。阿爹，媽，大太，二太，水人衝到去岸邊，望住打完風嘅大海，大聲咁樣叫屋企人。阿爹，阿媽，大太啊！如果唔係水良阿媽應承咗飛機，俾水良年尾去港口幫手嘅話，水良就唔會上岸。而家可能連佢都……阿爹，我哋隻細船真係捱唔到打風㗎。大海俾咗好多嘢漁民，但係亦都拎走佢哋嘅嘢。水良！二太，今次就拎走佢哋隻船，但係就要翻全家人條命去。俾拎走，俾拎走。衰啦！我哋去揾飛記，做咩啊？求佢繼續俾份工你做咯，唔係我哋就得食乜啦！原來我隻船上冇咗國家，冇晒財產，乜嘢都冇晒。阿爹，直到我哋有翻隻船，
愛經啊？香港喺1950年代承接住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嘅自求嬰兒潮，出現咗高出生率時期。但係其實因為中國內戰而走落嚟嘅人就仲多。由二戰結束，即係1945年到1955年之間呢10年，香港嘅人口大約由60萬激增到220萬。好多人越過邊界嚟到香港，房屋供應嚴重不足，好多人就喺山邊搭木屋住啦。結果呢，喺市區周邊一帶就出現咗好多木渠，呢啲屋又冇水啦，又冇電供應，衞生環境係非常之惡劣。今晚約咗個老同學喺筲箕灣西灣河興東村嗰度食飯，嗰度係我細個住過嘅地方。好自然呢，個腦就出現咗好多細個時候嘅畫面㗎啦。記得喺1958年，我嗰時8歲，筲箕灣同埋西灣河兩邊大山頭，全部都係木屋㗎，係由4條村組成嘅。西灣河有條街叫成安街，對上就叫成安村㗎啦。再過隔離咧就叫聖十字基，直上就叫聖十字基村咯。跟住再過啲筲箕灣嗰邊，富斗忽村同埋淺水碼頭村。但係而家呢兩邊大山頭嘅木屋咧，全部已經改建成幾十層高嘅公屋同埋居屋啦。不過我細個讀過嗰間聖十字架堂學校，竟然冇拆到喎，仲加建成一個大教堂添啊！記得校長個名咧就叫余遠之神父，嗰啲老師同埋嗰啲工作人員咧，多數都係傳教士嘅，因為學校係外國教會團體資助嘅，每2、3個月咧就有一次嗰啲救濟品派㗎啦。多數嗰啲麵粉啊、奶粉啊、麥米有時煲得粥㗎嘛，有好炒餅乾添。咁啊，一聽到學校嗰個廣播器一播出嚟話，咁咪話今日放學校有麵粉派，咁咪成班同學咧開心到4萬咁啊口㗎。老師見到我哋咧，都感受到我哋嘅開心㗎。好唔容易先等到放學鐘響啦，個同學咧嗱聲趌起身，摸起個孭好嘅書包，咁啊2腳向張凳後邊一撐，咁就好方便噶嘛，行出座位就去操場嗰度排隊㗎啦，跟住老師。哇！當我哋見到1箱2箱嗰啲救濟品麵粉嘅時候咧，成條隊咧排到歪嚟歪情。你又拱我，我又拱你喎。班主任即刻攞個大聲公出嚟話：邊個唔排好守秩序，我要佢排後面。哇！當堂靜晒成個操場，一個跟一個咁，好有秩序，仲排得好整齊添啊！不過唔夠2分鐘靜咗，我就好似有計咬咁啊，喐身喐勢。係咁睇場地派嗰啲救濟品，一箱派完又打開一箱咁嚟派嗰時候，我即刻做因父及子及聖神嗰個手勢㗎啦，側晒身咁睇下，仲幾多個同學輪到自己啊！終於都輪到我啦，即刻埋喺老師嗰度啊，認住我啦。我即刻會答得好快㗎，我得㗎啦，我可以㗎啦。咁啊喺老師手上接過嗰包要等2、3個月先有一次派嘅救濟品麵粉啊！一攞到之後好開心，嗱聲就走出學校門口㗎啦。走到出去咧，第一件事就咁啦，上山頂翻屋企就咁㗎喎。
其實一包磅幾兩磅嘅麵粉，對我當時8歲嚟講都唔輕㗎，都幾重㗎。但係唔知點解喎，好似有天父幫助咁㗎，我就諗住翻屋企俾我驚喜媽媽，盡快翻屋企。咁我就覺得咧，山頂有幾高啫，唔係好遠啫。兜個圈10間8間我就到㗎啦。一到屋企我差唔多咧，我就好大聲咁嗌：阿媽，今日有麵粉派啊！阿媽聽到我好開心，好大聲咁講咧，好快脆解一句出嚟接我包麵粉㗎啦。唉，我都未唞成條氣咋，就聽到阿媽笑住不停咁講啊！好啦好啦，聽日我有啲麵粉換蝦子麵翻嚟，一家人食啦。我當時嘅感覺咧，又好開心，又好安慰咁，覺得自己又好得戚嘅喎，好似又幫咗屋企多咗一餐咁㗎啦。水涼因為其實見到阿媽咁開心，我就好開心㗎啦。水涼因為又有力又肯做，所以咧輝記就留佢喺度打工啦。咁冇幾耐咧，佢仲加佢人工升埋佢職添。可惜咧，輝記成家即係幫阿水涼成家去安排，水涼爹水涼媽都上埋嚟喺岸上面打工，都冇辦法儲夠錢買翻隻船，因為喺岸上邊住咧就係一個唔容易解決嘅問題。但係過咗2年咧，水涼都喺岸上邊結埋婚，生埋細路，佢就喺龍虎崖，即係而家嘅龍富山邊租咗間木屋住。水涼習慣一出糧咧，就攞晒翻屋企交俾老婆，由得老婆分配。嗰日佢翻到屋企，咦？唔見老婆喎。啊！原來老婆去咗隔離村幫佢食解接生啊！咁佢唯有攞住份糧。就諗下喺屋企揾個穩陣啲嘅角落收埋佢啦。然後咧，佢就出廚房煮飯俾啲細路食啦。作為一個演出關於香港歷史嘅團隊咧，我哋都喺最近嘅事件都感受好多。咁其實根據劇情咧，跟住落嚟呢一段咧就係關於木屋區大火嘅。咁對唔住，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嚟講，經過討論，亦都同學校方面大家商量過，呢一段我哋今日演出唔到啦。咁希望有機會再喺你哋面前再演出落去。香港事實上係經歷咗好多風風雨雨。咁喺木屋區大火之後咧，其實最重要嘅就係催生咗香港第一代嘅徙置區出現，7層大廈。喺當人口急劇咁增加，迫使政府咧要起徙置大廈去安置嗰啲冇得住、冇屋住嘅人，但係形勢嘅發展就快過政府嘅計劃。就係1953年嘅聖誕節，石硤尾大火啊，燒咗大半個山，一年之間就多咗58,000位難民。政府嘅建屋計劃真係要快馬加鞭啊！
我哋嚟睇下喺高處望落去嘅徙置大廈呢，就好似一個大街嘅英文字母 H， 兩邊牆嘅呢，就係愛嚟住人嘅，一層樓呢，有60伙，咁中間嘅呢，就係公眾嘅男女浴室同埋廁所。另外喺兩邊高低嘅呢，就係提供水攞水嘅位嘅。咁所有嘅洗衫、洗碗、洗乜嘢都係喺呢度攞水嘅咯噃。你諗下，一層樓60伙，每間大約係5個人，咁最少嘅喎。咁有300人都係喺呢度用水㗎啦。你洗下手、去下廁所都要排隊嘅。阿妹豬佢哋有得上樓啦！佢哋第一日咧就搬入去徙置大廈啦，但係一入到屋就望到，上格床已經有一位將來以後都係要同佢哋住埋同一間屋嘅翁先生，就係佢哋房屋主嚟嘅喎。咁佢哋放低啲嘢之後咧，阿女媽同埋女媽啦咳咳咁樣走埋去同佢講：我哋而家要去翻屋企探屋企嘅老人家，跟住就成家人行咁出咗去啦。
呢間屋好凍喎。阿女，以後翻到屋企啊，着翻多件衫，着件長啲嘅，由頭冚到落腳。哇，好熱啊！阿爸同細佬又唔使嘅，男女體質唔同㗎嘛。我呢豬又發覺佢阿媽嘅想像力好咗啊！上下隔床得塊床板隔住，會唔會有人睇穿個床板㗎？兩姊弟去公廁大小便同沖涼，咪一齊咯。我未睇過嗬。有冇啲嘢淨係可以遮住佢對眼，睇唔到我哋咧？唔係喎，如果我瞓上格床，調佢落嚟同你瞓。如果一家人多過5個咁又點啊？一家人啊，梗係住埋一齊㗎啦。喺嗰陣時啊，一家10口逼埋喺一個100零200尺嘅單位，真係大有人在㗎。總之，人口飛速咁樣發展，除咗住屋問題之外，喺當時嘅政府，亦都喺當時嘅社會咧，亦都有好多要解決嘅急速要解決嘅基本需要。但係喺呢個困難嘅時期，亦都係為脫胎換骨嘅香港埋下重要種子嘅關鍵期。呢個版本係我哋做過最短嘅版本啦，咁但係大家都明白點解嘅。但不過跟住落嚟咧，我想先講講今次成個計劃咧係屬於藝術發展局配對資助嘅一個計劃。個計劃本身嚟講咧就係資助我哋去將一啲香港嘅故事用一個特別嘅劇場嘅形式，由一班長者演員一齊去演繹嘅。咁喺我哋嘅創作過程裏邊咧，其實我哋收集到好多好豐富嘅故事，但係最困難嘅就係喺演繹嘅時候個排序，究竟香港佢經歷咗咁多，尤其是60年代到80年代，係香港轉變得最重要嘅一個時期。究竟我哋點樣將呢啲故事容納落去，又可以俾大家睇到香港嘅發展咧？咁更加希望嘅就係話，可以將呢啲故事同我哋嘅年青人一齊交流一下。咁結果我哋就只能夠去做咗一個取捨，所以點解個名係上咧？就係因為我哋發展嘅過程裏邊嘅時候，發覺咁豐富嘅時候，但係我哋又唔想好粗略地略過咗佢就算，所以我哋只係做咗上邊呢個部分。而因為我哋今次咧只係去6間學校，去6場演出啦，2間安老院、2間小學同埋2間中學。你哋今場係我哋最後一場演出啦。咁嗰一場嘅時候咧，我哋完咗之後都會同觀眾一齊交流下，希望攞翻啲意見。呢個亦都係我哋將來呢個發展下嘅部分嘅時候一啲內容嘅。咁其實學校同我哋大家都商量咗，一早已經安排咗，就話每一班咧，我哋都有同學可以俾啲意見我哋。咁呢一部分嘅時候咧，就係我哋有中文大學嘅同學咧，一陣間幫我哋咧，就同你哋一齊去另外一個空間啦，另外一個房間啦，去大家傾下偈，去攞你哋嘅直接意見。咁其他嘅同學咧，將會喺今日演出完咗之後咧，你哋翻到班房之後咧，咁我哋用一個電子問卷嘅形式咧，去收集埋你哋意見嘅。咁不過喺呢個時候咧，
既然我哋亦都有時間多咗出嚟啦，係咪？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同大家傾下偈交流下。好啦，俾多一次掌聲我哋嘅啱啱。好，我哋放鬆啲啦，大家講一講啦，係啦。咁想先聽下你哋嘅講法啦。有人話俾我聽，越大個嘅中學生就越難講嘢嘅，我唔知係唔係啊，每一間學校都會唔同嘅。希望有啲同學可以好簡單地講下俾我哋聽，你哋嘅感覺如何？我哋中間又 cut 咗一段啊，你哋睇落去嘅時候會唔會即係好似突然間少咗啲嘢啊咁樣？好簡單嘅意見，我想初步聽下，有冇啲同學可以講下俾我哋聽啊？有冇啊？我哋有咪俾啲講嘅，你唔使大嗌俾我聽嘅。哦。好好啊！呢個現場，見到啲議員全部都好用心去做呢個現場，覺得好好睇。你見唔見到我哋有啲演員係未做過戲嘅？我覺得佢哋都係排練咗好耐，唔覺得話冇做戲。哦，你有排戲嘅？我唔係，我唔係。點解你會立刻講到排咗好耐㗎？因為見到佢哋嘅演出都好，全部嘢都啲位都做得好好，都好順暢，冇失誤咗，所以覺得佢哋應該都係排練咗好耐先會有呢個現場。好，多謝你，多謝你。有冇其他同學講下俾我聽你哋嘅感覺？即係佢坐喺最後，佢覺得好好。我唔知係咪一個遠嘅距離，佢哋個感覺有啲唔同。前面呢啲同學咧有冇啊？如果你覺得我哋啲長者係真係做得幾用力嘅，咁都俾啲回應佢哋啊，好嘛？係，多謝。好用心啊，好好睇啊！好用心啊！好用心啊！啲故事好用心。點樣啲故事咧好仔細，detail 好好。好仔細，好 detail。你係講緊邊樣仔細 detail？每個都好仔細，每個故事咧中間個連接位咧都好好。中間連接位都好好。哇！你哋果然係中五嘅同學啊，講嗰啲內容係真係好多好細節，係真係令到我覺得係咪又係有參加過你嘅表演㗎？點解你嗰啲觀察力係去晒呢啲位咁細緻嘅？你第一個睇到嘅時候，同你預期入到嚟睇嘅有冇唔同？我預期我以為我會更加啦，結果冇。因為太短啦嘛。OK， 好，多謝你。有冇邊段你記得最清楚㗎？而家啱啱完咗。第一段啦，預選啦，好生動啊！好生動。好似以為我都俾台風吹咁。多謝你，好具體，好形象啊。OK， 好，聽下。我覺得佢打風即係溫黛咧，啲水上人，跟住要救翻嗰個跌落水嗰個女仔嗰度，都啱啊！你呢度講得啱啊，都幾感人嘅，覺得跟住因為體現到香港互相幫助。OK， 好多謝，好奇怪，我哋以前我自己啦，我自己經驗咧，以前去啲中學嗰度做演出咧，完咗之後咧，問啲同學嘅意見咧，多數都係女同學去反應嘅。今次啲而家開始就連續3個男同學男去反應，有冇女同學想講下俾我哋聽？有，係啦，嗰度兩個中路啲佢先嘅。佢講完輪到你好。我覺得每位長者演得好聲情並茂，咁我想知道有邊位長者係第一次做話劇？有邊位長者係第一次做話劇？舉手啦！舉啦！第一次，今日第一次，唔好認真啲嚇，即係話你擔演過一啲重要嘅角色，或者係講咗多台詞嘅，有邊位係今日第一次？講得比較多，係舉高啲清楚啲，係啊，我哋呢位漁民今日第一次，今次第一次，其實仲要講多少少㗎。呢個漁民咧，呢位漁民飾演漁民呢位演員咧，其實佢唔係我哋原本排得最多嘅演員，係因為我哋排練嘅時候，其實成個過程，好唔該坐低先。
因為成個排練嘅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一路聯絡學校，咁發覺因為我哋嘅場數少啦，咁但係我哋要一早同藝術發展局講明嗰個演期係點樣，反而呢樣嘢咧局限咗我哋同學校聯絡，所以最早嘅時候咧，我哋聯絡唔到中學啊，一間中學都聯絡唔到，即係問當然有問啦，但係未排到個期出嚟，咁結果過咗而家排咗個期，點解28號去做咧？其實我哋話11月中就做晒㗎啦，咁好彩後尾聯絡到你哋學校，咁大家亦都可以安排到，咁所以咧原本我哋啲演員咧有啲咧就係遇到11月中完咗之後咧，佢哋就唔得閒啦。長者都好多活動㗎，好忙碌㗎，咁所以我哋就諗翻有個 B cast。今日咧，其實喺呢度咧有幾位 B cast 嘅演員㗎。OK， 舉手好唔好？我哋嘅 B cast 演員係啦，呢幾位都係我哋嘅 B cast 演員嚟㗎。佢哋亦都有啲部分係因為嗰個我哋個片段調動咗啦，所以冇機會俾大家睇到更多嘅演出。係啦，而家呢個時候咧，其實就係我哋想請翻一啲曾經係答應咗可以俾啲意見我哋嘅同學同埋老師咧，一齊去另外一間房度，然後我哋就可以繼續其他同學，我哋就會可以繼續留喺度傾偈啦。係咪有啲你會講㗎？我會記得你㗎。係啊，俾佢哋先行一步先。OK， 多謝你哋，俾啲掌聲佢哋啦。好啦，中文大學嘅同學叫我代佢問一句你哋以前有冇喺屋企聽過長者講故事啊？你哋屋企嘅長者有冇唔同啊？有冇唔同啊？你講先啦，雖然俾你打咗支，借支咪俾佢咧，係啊，後邊嗰位人同學，係後邊嗰位人，有冇唔同啊？都幾唔同啊！點樣唔同法？冇咁波折，冇咁多波折啊！事實上係嘅，因為我哋始終係一個戲劇嘅演出啦，所以我哋係會強調咗啲情緒嘅內容啊，一啲周遭嘅環境嘅成個嗰個氛圍啊，我哋係強調咗一啲嘅，係好，先聽翻呢位女同學，佢哋頭先舉咗手啦，聽你講先。我好中意你哋嘅設計，就係你哋即係會自己整啲聲音啦，同埋畫啲畫上去，我覺得好正咯。點？好簡單嘅嘢，點解你覺得咁正咧？我之前睇嘅話劇係冇呢啲，即係唔會話自己製造聲音啦，係啊，唔會呢啲，後面自己畫上去。好，有冇同學試下回應一下點解我哋要用呢一種形式去將個音效呈現出嚟？因為冇錢。唔係嘅，音效大家都知㗎啦。如果你係搞個話劇或者你做過其他活動，你要揾音響效果好容易咋。電腦一開就可以任你揾到之後 download 咗，一撳個掣就係㗎啦。咁既然咁方便嘅時候，點解我哋要咁細個介紹你去做一輪咧？咁其實成個概念就係就等於今日嘅香港，我哋擘大眼就係今日嘅香港，好簡單嘅啫。因為科技有各方面嘅時候，令到所有嘢都進步晒啦。我哋好多嘢都習以為常，但係好多嘢嘅原本嘅基礎喺邊度嚟咧？呢個先係我哋最重視嘅地方。而家我哋講緊科技，講緊進步，講緊新發明，所有嘢嘅時候其實都係源自最基礎嘅點解同埋點樣啊。咁所以我哋而家喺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嘅 I-theory 嘅一部分，一個好重要嘅組成部分就係音效咧係要現場去做嘅。咁一方面嘅時候就話不同能力，我哋相信不同能力嘅人都有表演嘅慾望同埋表演嘅水平，呢個我哋好明白嘅。但係每個人嘅強項真係唔同嘅。咁如果你嗰個專注力好強啊，而且係好配合嗰個整體嘅能力亦都強咧，甚至你係去觀察啊、去搜集嘅能力強嘅時候咧，我哋係好希望你可以喺個音效嗰度發揮出嚟嘅。因為咁樣嘅時候，大家都會睇到嗰樣嘢係點嚟嘅，然後再睇到嗰個發揮係點樣嘅。呢個表演嘅部分咧，其實喺我哋而家今日嘅舞台嚟講咧，係基本上大家唔會見到嘅，因為音效只係個環境氣氛嘅一部分。而
但係我哋覺得音效亦都係參與音效嘅成員，亦都係我哋表演嘅好重要部分，所以我哋會擺咗呢一部分作為一個演出嘅一部分。咁呢個亦都係我哋 iTheatre 以前一路探索嘅時候咧，係喺每間學校嘅時候亦都試過，即係話組成一個團隊係有音效嘅一部分團隊iPad drawing 嘅時候，亦都有另外一個團隊嘅。不過今日咧，相對嚟講，我哋 iPad 嘅呈現咧就相對簡單啲。呢個就係成件事，我哋嘅 iTheatre 嘅原有嘅諗法就話，各自發揮所長，然後造成一個更加有一個綜合性嘅演出啦。好，講咗太多添 ，sorry。有冇同學想仲有啲意見可以俾下你，或者疑問咧？或者有啲咩？係。哦，我見你隻手喐咗兩下喎。係。OK。有冇啲嘢你哋係 OK？點解要坐喺樓梯上面嗰度演嘅？點解要坐喺樓梯上面演？有俾你咩感覺啊？佢哋坐喺樓梯度？好似一齊圍住嘅感覺。即係俾翻啲壓力你哋。OK， 嗱，今次係我哋新嘅試驗嚟嘅，即係有樓梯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平時係擺凳喺度嘅，擺凳喺度就平啲嘅，冇咁大壓力嘅。因為咧，我哋就嘗試用翻學校嘅設施，亦都令到你哋睇到每一位演員清楚啲。呢個係我哋原意嚟嘅，冇咩原意係想俾咁大壓力你嘅。咁最主要就係我哋想希望嗰個環境可以俾大家睇到每一個人喺個成個氣氛營造嘅時候，佢哋嘅參與係點樣咯？呢個就係點解我哋想用一個唔同嘅高低水平去呈現出嚟嘅啫。唔該。係咪有你想問？好，老師，我哋啲老師咧，哇，原來所有老師，佢哋係咪要翻？我哋仲有時間可以同你傾下偈，可以啊。既然一場出到嚟啦，係啊，有冇咩意見俾下我？今日其實好開心見到有咁多位咁出色嘅演員，其實唔講真係睇唔出好多長者原來係第一次演戲啦，或者係唔係話太多經驗啦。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負責學校嘅話劇社嘅，咁所以咧見到在座嘅即係我諗呢一個演出嘅背後，可能都付出咗好多唔同嘅心血啦。咁啊，所以亦都係同呢班小朋友啱啱喺台下都聽到，原來佢哋其實有勾起咗一啲佢哋歷史書本嘅一啲回憶嘅，原來嗰個嘅故事。係啊，佢哋喺歷史書裏面見到嘅關於香港嘅故事嘅回憶嘅，咁所以都好開心同我多謝今日咁多位嚟做一個咁精彩嘅演出俾我哋台下嘅同學仔嘅。係啦，咁啊睇下有冇啲同學仔會有疑問，呢個成日佢哋做。頭先老師提過有一啲勾起你哋一啲曾經睇過關於香港嘅路，可唔可以分享下俾我哋啲長者咧？因為離開咗學校好耐㗎啦，我哋係啊，可唔可以？你哋印象裏邊嘅香港係點㗎？或者你睇到嘅嘢，今日有冇啲關聯啊？或者係，一陣我哋過嚟，你先。可能可唔可以我想了解一下咧，就係你頭先就提咗有一個橋就係大風即係颱風嗰個溫黛嗰個橋段啦，係啦。咁我想即係知道翻其實詳細成個故事係點樣嘅？詳細成個故事係點樣嘅？即係其實頭先咧就我喺中間出過嚟嗰部分咧，其實就係一場關於木屋區大火嘅故事。咁因為喺我哋搜集故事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嘅團隊裏邊的確係有成員，佢細個嘅時候真係好細個，就係經歷過一次木屋區裏嘅大火。咁當時係真係好驚嘅，再加上當時佢嘅爸爸媽媽係叫佢快啲拎埋啲嘢走上山先啦咁樣，所以嗰個感覺嗰個經歷係好強烈嘅一個感受。咁我哋聽到嘅時候，我哋都覺得呢一個過程本身嚟講，唔
唔係話淨係一個戲劇性，而係可以反映咗當時嗰個生活。起碼香港佔咗好大部分比例嘅香港人係住喺木屋區裏邊嘅，咁佢哋經歷咗啲乜嘢咧？嗰陣時嗰個感受係點咧？我哋就借助咗一個咁樣嘅故事去帶出嗰個環境嘅轉變啦，同埋點解有香港今日咧？其實就係由嗰陣時開始嘅一個人口嘅增加咗，然後居住環境嘅一個非常之惡劣嘅情況，然後再發展到徙置區，徙置區之後跟住就係世界嗰個環境轉變，然後人口竟然變成咗我哋香港嘅一個好重要嘅紅利。於是乎，藉住呢個紅利嘅時候，再發展咗工業，然後逐步走到今日嘅香港。咁嗰個故事係咁樣，但係我哋原本個設計嘅時候都係一路去到頭先嗰部分，即係話最後尾7層大廈嘅開始咁樣，我哋已經原本嘅演出嘅長度大概係40分鐘嘅啦已經。咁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如果我哋再要講埋我哋原本嘅故事嘅時候咧，我哋擔心個時間太長。咁唔係話你哋睇嘅問題嘅情況，而係我哋本身嚟講，因為喺學校呢個環境，喺學校呢個時間上課時間嘅時候，咁樣做一個咁長嘅演出嘅時候，其實要經過好多方面嘅安排先可以做到。所以呢樣嘢嘅時候，我哋暫時係唔會衝過呢一關住啦，暫時先將係變成一個常面一個部分啦。但係所以都係希望咁樣嘅時候，再聽下你哋真係聽到有啲乜嘢，你哋覺得太插氣啊，或者唔需要啊，或者係覺得咁樣演繹唔係幾好啊，呢啲咁樣嘅角度，咁等我哋一路修改，然後我哋再創作下部分嘅時候咧，可以令到成個創作更加係吸取咗觀眾嘅意見而去修改啦。呢個係我哋今次嚟演出嘅意見。係頭先嗰位同學係啊，我知啊，係你唔係好願意講嘅，但係你夾嚟嘅同學極力推薦你嘅，咁係啦，睇下你有冇啲嘢同我哋分享下。後邊綠色衫嗰位隔離嘅同學係攞佢咪入去。好佢你啱啱話嗰個書館啊，勾起咗香港回憶啦，跟住嗰個歷史書都有講嘅話，香港之前係個漁港啦，跟住佢話深水埗之前都係個即係好似碼頭，跟住發展成而家國際大都會啦，跟住你想知道乜嘢？咁即係點樣一步一步行？點樣一步一步行嘅？深水埗以前係真係一個點解叫深水埗？同埋嗰個關於啱啱話石硤尾大火啊，跟住我想知點樣後尾係點樣重建成而家咁樣。好，聽多少少佢講嘅台詞，重複少少先。石硤尾點樣係大火？點解會變成今日嘅而家嘅當然成個過程係一個好長嘅過程嚟嘅。不過咧，頭先佢就講咗石硤尾嗰度咧曾經係一個大火。係喺1953年嘅時候咧，就曾經發生咗喺石硤尾嗰個木屋區啊，燒咗大半個山，就一夜之間咧就有58,000個呢個難民啦，咁就冇屋住嘅。咁我知道後來咧，而家你想知多啲咧，你可以去石硤尾嘅嗰個叫做邊個記得？石硤尾有2座嗰個叫咩啊？係啦，美荷樓。因為我唔係想問你哋，我真係唔記得，因為年紀大有腦退化少少。係美荷樓。咁美荷樓嗰度咧，我都曾經同佢哋去睇過咧，就有個展覽嘅，咁就知道咗。由於石硤尾嗰個典型嘅發展咧，係點樣發展到今日嗰個情況㗎？白田村同埋石硤尾村啦，而家新嘅石硤尾村啦，嗰度本身嚟講就係大概嗰個位置咧，就係第一組徙置區出現7層大廈出現嘅地方。咁點解要起啲7層大廈？因為突然間成個山頭一個大火咧，係燒到嗰日聖誕節嚟㗎，大火嗰日，咁就燒咗成晚之後咧，就大半個區嘅啲屋咧都燒咗，於是就出現咗一大堆嘅難民。咁當時當然有立刻救濟咧，但係香港本身當時個發展嘅所有嘅條件都唔係話發展咗好多，咁冇屋住係一個好難解決嘅問題，所以政府立刻其實之前已經有計劃㗎啦，但係遲遲
冇一個必須行動嘅要求喺度。咁所以當呢件事一出現咗之後咧，政府立刻就將原本計劃中嘅內容咧立刻推行。所以先就喺石硤尾嗰個大火附近嘅地盤咧，就起咗啲暫時居住嘅地方啦。然後與此同時嘅時候咧，就立刻興建起第一組嘅7層大廈出嚟。咁係7層大廈出現咗之後咧，就發覺好多人都需要啦，然後根本就應付唔到咁多啦。咁到後期嘅時候就發覺改變咗個居住環境之後咧，人嘅嗰個動力同埋對個社會嘅貢獻嗰個心咧就會多咗，因為有咗居住之後咧，嗰個人就會去安心啲去揾嘢做啊，再做其他嘢。咁於是乎就因為咁嘅時候，就慢慢有其他嘅徙置區嘅出現咯。咁但係頭先有一樣嘢想問嘅內容裏邊話一個單位住5個人，有冇聽過呢樣嘢？有嘅，有聽過嘅嚇。因為我哋喺安老院演出嘅時候咧，頭先講嘅係話，如果你一家人多啦咁樣，但係就只係俾一個單位你啦，咁你點算咧？一家10口都有嘅。咁我哋一講到呢句台詞嘅時候咧，跟住觀眾席裏邊咧有位伯伯咧就話：我咪係咯。好，佢立刻就回應到呢句説話啦嚇。咁即係呢啲嘅實就係我哋香港以前經歷過嘅一個真正嘅環境嚟嘅。咁所以經歷咗咁多嘢嘅時候，點樣行到今天嘅時候，我哋要重視乜嘢，去珍惜啲乜嘢咧？其實同我哋知唔知過去係好有關係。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點解想同大家交流嘅地方。仲有冇啲乜嘢想同我哋分享下，話下俾我哋聽？有，哇！已經中午嘅咯喎，你哋方塊嘅喎，係嘛？仲有冇機會搞話劇添㗎？冇㗎啦，冇機會，要停落嚟啦，係嘛？有冇之前有啲同學做過話劇嘅呢度？你做過，所以你講多啲嘢啦。OK， 多謝你。仲有冇啊？係得你㗎？嚇？全級得一個。chairperson 喺度 ，OK。緊要認識下啲，唔使驚。以前做過嘢唔係問題。OK。仲有冇啲同學想有啲嘢可以同你分享下？有冇啲嘢想問下同學嘅？有冇啲嘢做咗咁多場啦？最後一個機會啦！如果你哋唔明啲下面嘅反應，或者擔心自己做嗰啲嘢有啲乜嘢佢哋唔知唔明嘅，呢個最後一個機會問下。我想問下咧，你哋會唔會屋企都有長者同你哋一齊住埋一齊㗎？有。哇！同長者一齊住嘅而家目前。即係有冇阿爸，咪有冇阿爺啊、阿爺阿嫲、阿公阿婆啊嗰啲咧？證明長者講嘢真係有時不過我想講，如果有長者一齊住嘅小朋友咧，就多啲同長者傾下偈啦，聽佢哋講多啲以前嘅嘢。咁同埋如果你同佢講多啲嘢咧，佢哋都會好開心嘅。即係趁佢哋仲喺度嘅時候，多啲去多啲同佢溝通啊、關懷啊。係。OK， 其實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起碼我自己咧就成日都覺得好可惜嘅就係冇機會喺我爸爸媽媽仲係記憶好好嘅時候，可以同佢哋傾多啲偈，了解多啲過去香港嘅經歷。到今日嚟講，我哋就覺得好珍貴啦，因為當我哋周圍去揾嘅時候咧，係原來係只能夠靠目前嚟講，只能夠靠運數嘅咋，即係你遇到一個佢有啲古仔，而且佢可以好清晰地講俾你聽咧，真係唔容易嘅。
呢啲唔係話人哋做幾多口述歷史啊，或者係圖書館嗰度有幾多記錄啊，咁樣就已經得嘅。因為當你同佢哋收集故事嘅時候咧，其實一個直接嘅接觸咧，你嘅感受係會好唔同。係咪有嘢想講啊？定只係啊 ？OK， 好。如果今日我哋個分享到呢度已經差唔多嘅話咧，咁可能請老師幫佢哋安排翻班房，然後就幫佢哋做一做個電子文嘅，好唔好？哦 ，OK， 好。我哋想同你哋影個大合照，得唔得？好。好，咁我哋落嚟，你哋坐喺度得啦，我哋落嚟同你一齊影張相，好唔好 ？OK。後面兩班嘅同學可以離開先啦，5C 同埋5B。